元朗教育號一番日本料理，簡約嘅日式餐廳，1點半後人流唔算太多，所以我選擇呢個時間嚟食飯。呢間餐廳都有omakase可以叫嘅，但係今日我就叫咗個清遠美食啦，同埋2件嘅鰻魚壽司。呢度啲青魚呢，就比出邊呢好大條啲嘅，除咗定食之外，仲有刺身啊同埋和牛可以嗌嘅。見到啦，呢度啲定食非常之大型，唔單止定食啦，仲有啲飯檔。近排仲推出咗下午茶優惠添，填翻呢張紙仔呢就可以落單噶啦。而家期間限定呢就有好多特別嘅便當。呢度啲 lunch 真係非常之抵，所以呢平時好多學生呢都會喺呢間食嘅。咁佢唔單止平啦，就連食物嘅味道都好 OK 嘅。咁如果用呢個價錢去計呢，絕對唔會覺得係服啦。咁即係太多學生喺度食啦，所以就最好1點半後嚟啦，避開咗啲時間。